大興村俾我嘅感覺，佢嘅村好大啦，一棟樓之間相隔好多距離，所以就有好多街凳可以俾佢哋坐喺樓下度休息。我記得係有個問題係 Vangie 提出嚟嘅，佢話作為每日返工落班咁樣，會唔會覺得時間過得好快啦？日日又睇住手機，咁喺度曬太陽嘅長者，佢哋對於時間嘅觀念又係點呢？好似我哋兩個世代雖然係同一個太陽之下，但係都會好唔同㗎喎。我哋做長者議題嘅時候，不妨我哋先去走進太陽下的另外一班人嘅世界，去了解下佢哋，再去做會更加好啲。我哋就做咗一個比較似走鬼檔嘅一個車仔，我哋係想更加主動嘅姿態去認識人。我哋一路從冬天嘅時候做到而家着短袖，我哋一齊推部車落去嗰個區嗰種感覺，真係好似係向住個太陽去走嘅嗰種感覺咯。一開始想透過提案去做嘅嘢係了解多啲長者嘅需要，或者係令到啲長者對智能手機呢樣嘢有興趣，所以去收集個數碼鴻溝。如果係一個人嘅話，就唔會好似我哋今次計劃咁樣去同啲老人家，即係坐緊嘅老人家去同佢傾偈，就唔會嘅。可能我都喺度揾緊同呢個地方嘅一個連結，即係我相信每個人都需要自己喺度嘅嗰個空間有個某種關係嘅創造，所以我都覺得係揾緊嗰種感覺嘅。主要都係喺落區上邊得到嘅一啲諗法，見到佢哋喺度坐嘅時候，好多都唔係喺度睇緊手機嘅，有時候係睇緊報紙，有時候係聽手機啦，即係都有好少睇，跟住有啲係喺度傾偈咁樣，跟住就會了解到哦，其實佢哋都未必係好似我哋咁樣去咁重度嘅使用。我開始會覺得數碼鴻溝呢個問題究竟係會令到啲乜嘢人會覺得係負擔呢？究竟會唔會因為呢個問題而失去咗某啲公平嘅機會？如果我喺度可以對呢個問題有多少睇法嘅話，都好。其實一路以嚟都話想改變或者係想保護一啲嘢，但係有時候你自己做到嘅嘢真係好少，同埋好無力感嗰種感覺，都係一路 keep 住去認識唔同嘅人，去接觸唔同嘅故事，咁係幫助緊我去不斷咁樣變化自己嘅諗法咯。即係唔睇廣告，睇廣告你就睇下，一般都係會喺上邊嗰啲細細。呢個又係開唔到喎，唔識開喎。我有 picture 過，我真係會接觸啲長者，然後教佢哋用電話。我同阿 J 傾講起長者嘅數碼鴻溝，然後佢會話點解我哋要令到啲長者都用智能手機咧？點解我哋好似要逼佢哋去做一樣嘢？佢哋係咪真係需要學呢啲嘢呢？咁佢哋嘅生活、飲茶、買餸、翻去煮飯、同朋友傾下偈都幾開心喎。咁手機對佢哋嘅幫助係咩呢？對於住屯門嘅人，佢哋又唔係成日出市區，你學九巴 app 有咩用咧？大家都會覺得喺呢個年代就係要用手機，好似變咗唔用手機唔應該係一個選擇，但係唔應該係咁。佢哋有唔同性格需要，應該聽咗之後再決定佢哋要做啲乜嘢，或者係我要去做啲乜嘢去 approach 佢哋。所以去到後尾就係大家會有一個共識，我哋呢個計劃唔係要令到啲長者識得用手機，又或者只不過係聽佢哋，令到呢個社會有佢哋嘅聲音。即係有2部手機，即係一部就我哋打電話。我記得有一個咧，佢係兩夫婦嚟嘅，佢係講到有啲煙梗。
然後佢嘅眼眶係紅咗，好似有啲淚水咁。然後佢就係講而家佢哋唔識用手機，但係佢知道手機有好多功能，但係佢會覺得因為我而家老啦，唔識用手機都冇問題。就算啲仔女孝順，話想帶埋佢哋出去玩，佢哋都話唔使，佢哋自己去就得，因為佢哋驚成為仔女嘅負擔。佢哋可能本身話一家人玩得開開心心，但係如果兩老都去埋嘅話，佢又好似人生路不熟，幾時都要 take care 佢哋，會阻住佢哋咁樣。跟住佢會同我講話，所以啲仔女唔係冇心，係佢哋年紀大冇用咁樣。原來做咗長者嘅心態嘅改變可以係咁大啊！你係可以咁自卑，覺得今日因為我記性唔好，所以你無論教我幾多次都冇用。但係講緊嘅係佢連第一次都未試過學，或者係你連同啲仔女一齊去開心嘅權利都係冇嘅，因為你就係負擔。我哋創造咗一個點樣嘅社會，令到我哋咁多人都有同一個 stereotype， 就係啲老人家老咗就即係功能上唔得，所以我唔得咯。我覺得比起直接同佢哋講話用啲咩 app 可以便利到生活或者係咩，佢哋都知道係便利，但係更加重要嘅係點樣令到佢哋唔會對自己有偏見。我哋落去問咗好多嘅長者話佢記性唔好，所以就好少去接觸。如果我哋揾一班長者係佢哋比較叻少少嘅數碼上邊，佢哋去做一個好似榜樣咁樣嘅角色，可能就會打消佢哋對於因為冇記性而唔去做出第一步嘅嗰個顧慮。以前我哋冇手機啦，同埋而家有手機，你覺得個區別喺邊呢？以前咧就你記幾廿個電話係記到嘅，但係而家仔女嗰啲電話都未必記到。其實以前最好啦，好純情乜純情純樸咯，啲人啲關係簡單咗好多嘅。好新奇咯，即係因為之前都好少咁樣傾，同埋係真係都算幾深入咁樣傾到啲嘢嘅。廿幾歲咯，24歲廿歲咯，我哋都話佢細過你啊！真係㗎，我顯老啊，睇落個樣。即係我唔會當我係好細嘅小朋友咁樣傾，反而我覺得係好似真係朋友咁樣傾到偈嘅。回應好深刻就係我問你哋對我哋有咩好奇，跟住佢話都冇咩啊，就盼你哋可以順順利利揾份工，可以照顧好自己就得啦，即係嗰種感覺，佢好窩心咯，就好深刻。平時邊度長者會多啲咧？挨住個商場嗰個側根啊！咁我哋點樣去開啓呢個？固定一個位先。我哋一個位先。有啊，係啦，即係取消咗，你想睇翻睇唔到佢喎。嗰日我哋喺嗰棵樹下邊啦，我哋真係見到好多識得嘅婆婆，佢哋一齊喺度傾偈，喺度交流緊。屋企樓下好多婆婆坐喺長凳一齊傾偈嗰種感覺。我記得有個婆婆去教佢玩個上海麻雀，佢就話：我成日玩開呢個遊戲㗎，你玩啦，對於你嘅記性會有幫助㗎咁樣。跟住嗰個婆婆仲教佢 download 咗嗰個 app 咁樣。如果作為我哋嘅話，我哋可能好難理解冇記性究竟係點樣冇記性，同埋點樣可以幫到佢哋，但係佢哋好快就喺度交流緊。我覺得嗰個畫面係好接近我哋一開始諗嘅嗰種目標啦，係。我
我哋入㗎啦，係嘛？係啊，你哋入去休息下，唞下先，我哋一陣間落。好奇怪嘅，即係我覺得你同人哋嘅爺嫲傾偈，好似話真係可以傾到好深入咁樣啦。但係反而同自己屋企嗰位啦，可能會有啲唔知奇怪嘅感覺，即係冇辦法做到咁樣去傾偈。咁我覺得點都算係遺憾嘅，但係都有少少話感覺話係可以同嗰個年紀嘅人咁樣傾到偈嘅。仲想講，希望我哋仲有機會再見啦，一齊得閒飲下茶。咁其實已經係跳脫咗數碼呢個 topic 啦，其實係講緊點樣去讓兩個世界更加接近，甚至係我哋可能會變返同一個世界咁樣。